盡快上車。前邊呢就係復興號嘅車頭，充電器啦、閱讀燈啦，咁就有 audio、USB Type A， 有 wireless 嘅充電，有個清潔袋，有個 cup holder，但係有啲污糟，其實 unfold 咗去變 full desk， 個 legroom 就夠嘅，拖鞋喺度嘅，咁不過就咧就躺平。都唔係完全平，但係都大致係平㗎啦。俾咗一支水啦，有濕毛巾啦，我同一個叫做 The Gift for Business Seat， 唔知乜嚟嘅，睇下先。一包新疆葡萄乾，一包脆脆沙，呢個係 Kit Kat 啲 friend 嚟，有 Beef Jerky 牛肉乾。大皮小番薯、北海道牌子啦，我相信係餅乾啦，有爆漿草莓山楂，烤扁腩，唔知咩嚟。情況真係麻麻地，有啲成個水線喺度。當你躺平咗，你裏邊嘅朋友就會俾人 landlock 咗喺裏邊，黐線。